師傅啊，你幫下我啊！我老闆真係好孤寒㗎，佢直情孤寒到離晒譜。雖然慳儉係一種美德嚟，但係佢孤寒到咧，直情有病啊！嗱，好似佢跌個斗零跌咗落坑渠，佢連個坑渠都撞爛佢攞翻嗰個斗零啊！你話佢係咪有病啊？師傅啊，唔該你同我講幾句開導下佢啊！好啊，我試下。唔該，師傅。師傅啊，呢度泊車真係貴得離譜啊，成30蚊一個鐘嘅。仲有啊，有咩事咧嚇？可唔可以快少少？因為咧，我 office 嗰度有好多嘢做㗎，你知啦，幾廿萬上落一日㗎嘛。我唔會阻你好多時間嘅，我想請問一聲，譬如我手係咁樣。哇！你唔手數咗腳係嘛？施主，你誤會啦，我想請問一樣嘢。如果我成日揸佢拳頭唔放嘅話，你覺得係點樣咧？畸形啦，唔正常嘅手邊有用啫。如果我成日打開佢，唔揸埋佢嘅，咁你覺得係點樣咧？咪一樣冇用，直不甩咁樣。你明白就好啦。其實做人都一樣，適當嘅時間係收，適當嘅時間係放。如果你明白到呢點嘅話，你就會係一個好嘅老闆。收放自如呢4個字聽起嚟好簡單，但真係要去做就未必係咁容易啦。多數人只係識得收，唔識得放，所以就喺苦海中浮沉不離。我哋要時時觀照自己，謹慎於行，理智分析，咁樣就可以做到收放自如嘅目的啦。